好，我哋今日做2024年 Paper 2A 第4題，咁係 Part A 做咗個現金簿先嘅，咁我哋開咗本現金簿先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做啦。首先，2024年3月1號，承上結餘現金200,000同埋銀行透支，銀行透支即係負咗，所以就會寫喺我哋嘅右邊，呢邊加，呢邊加。2024年承上結餘負數喺呢邊，正數喺呢，現金200,000。好，然後我哋望第一個資料，3月1號以現金銷售咗8部掃描器俾陳先生，每部700蚊，8部700蚊每部乘8。8756應該係5600。現金銷售，所以係要寫落現金簿嗰度啦。咁嗰個名個賬戶係寫銷貨1號銷貨，我哋多咗錢係咪買貨俾人哋，所以寫喺我哋嘅左邊現金5600。OK。3號，一張喺9月2號發俾供應商銀碼係4000嘅支票已經過期並取消咗。呢張支票係一張過期支票啦，係我哋發出嘅啦。咁即係之前我哋減咗自己錢，而家取消咗喎，咁所以張支票作廢啦，就會加返我哋錢啦。咁佢寫供應商，我哋唔知嗰個公司嘅名，我哋就可以寫應付貨款。4000。好，4號，賒銷咗電腦配件75000俾海洋有限公司，但係賒銷喎，關唔關現金簿事？唔關我哋事，陣間再講。5號，由簡尼公司賒購咗，又係賒購啊，暫時都唔關我哋事，但係睇埋先啦。100個鍵盤，每個50蚊。所以呢度要乘100個等於5000。如果佢喺15日之內還錢嘅話，會有現金折扣15%。我哋陣間睇下係唔係15日之內啦。好，7號，訂購咗一架汽車並以支票支付咗40% 做訂金，50000蚊。支票咁即係銀行存款，所以寫落現金簿嗰度40%。50000乘以40%等於20000。我哋支付嘅，咁所以我哋係少咗錢嘅。7號，汽車訂金20000蚊。17號，簽發咗一張支票去還清佢所有嘅款項。喺1號嘅時候呢，佢嘅結餘係2500蚊，即係1號嘅時候已經爭落2500蚊㗎啦。咁而家又爭幾多錢啊？記唔記得？5000，簡尼公司爭佢5000，睇下係咪15日之內先。佢5號嘅事啦，15日之內啦，就即係20號之內啦。咁而家17號，所以係15日之內有5% 嘅折扣。咁就5000再乘以95% 喎，咁即係爭佢4750。3月1號，上年儲落去已經爭咗2500㗎啦，今年再爭多4750，咁所以佢總共俾咗幾錢啊？7250，可以嗎？好，咁就17號，我哋還錢俾人少咗錢，應付貨款7250，折扣呢？5% 折扣，咁即係呢度5000乘以5%，250蚊嘅折扣。OK。25號，
海洋有限公司以支票還清咗3月4號嘅貨險。好，呢個已經做咗啦。然後3月4號嘅貨險呢，係有4% 嘅折扣嘅，現金折扣4%。然後4號睇下先，4號喺呢度75000獲得4% 嘅折扣。咁我哋乘下75000乘以96% 先，應該會得到7720000。然後4% 嘅折扣就會係75000乘以4% 折扣3000蚊。咁我哋就去加錢嗰度啦，因為係海洋有限公司俾錢我哋嘛。咁會係25蚊。應收貨款折扣係3000，然後72000收咗嗰個銀行存款，然後30號美斯喺錢箱嗰度提取現金支付佢嘅自己的住宅租金。咁呢個自己嘅嘢就係提用。佢拎咗現金之後呢，個現金錢箱呢就得返7000蚊。呢啲時候呢，佢玩緊嘅呢就係同你講嗰個轉下係得返7000蚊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喺未計完呢條數嘅時候就已經寫定先，你嘅轉下係7000蚊。咁點解我寫右手邊嘅呢？因為如果你個數係正數嘅話，佢嘅乘上應該係你嘅左邊啦。咁你嘅轉下係右邊抄落去噶嘛，咁所以正數嘅話，你嘅轉下就會喺右邊啦。咁就寫定先31日結餘轉下現金7000蚊。好，睇埋31號簽發咗一張日期為24年4月3號嘅支票，去還清汽車嘅款項。我哋做緊嘅係3月份，咁即係去到3月31號嘅事情先關我哋事。4月3號嘅支票扣咗我哋錢未？未啦，呢啲遠期支票扣唔到我哋錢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唔使理佢，咁我哋就可以巴咗條數咯喎。折扣唔使轉下嘅，然後做咗個簡單嘅先啦。銀行存款76000減8500減20000減7250，應該會得到40250。現金，咦？你已經做咗轉下咯，咁我哋要填咩啊？就係填返呢一筆提用，用你做轉下嘅方式去填返30日提用，都會得到33600。33600減7000蚊，就會揾到提用係26600啦。如是者，你嘅現金簿就搞掂啦。OK，Part B 就係要做銀行存款帳啦，同埋 C 就係要做銀行往來調節表嘅。咁我哋見到一個銀行月結單，亦都見到一個現金簿。第一件事就係查咗佢相同嘅東西先啦。呢邊係提款係減，呢邊存款係加。咁我哋睇下啦，減嗰邊有冇45？冇，1500冇，20000蚊。8號26號72000有。薪金8000冇。OK， 查完相同嘅東西，我哋而家就開一個銀行存款帳，再開一個銀行往來調節表。好，然後我哋順便睇埋其他資料先。銀行月結單同埋銀行存款帳一開始個期初係唔同嘅，係啊，佢係4500，然後我哋係8500，係唔同嘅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一開始有個4000蚊嘅相差，4000蚊嘅相差呢度講過嘅，咁所以我哋呢已經做咗㗎啦，咁所以唔使理佢嘅，搞掂㗎啦。
3月5號嗰個係來自某客戶嘅，係客戶俾我哋嘅錢，就係我哋應收嘅應收貨款。第3個資料，銀行將另一位客戶嘅薪金錯誤咁樣太記咗俾美斯，佢4月初就會做更正㗎啦。OK， 銀行錯誤咁做咗一件事，咁所以呢個係銀行錯誤。錯誤咁加咗錢俾我哋。睇晒所有資料，開工。一開始要做改正係咪？咁就要寫咗個乘上先啦。而乘上我哋就係攞錯嗰個去做嘅。呢度錯嗰個嘅銀行存款寫過嚟，呢個數過嚟40250可以。然後月結單有嘅嘢，我哋就要做翻落現金簿嗰度。投資利息扣咗我哋45蚊，咁我哋就要做翻投資利息減自己45蚊，搞掂。然後下面請與發票人接洽。好，有人俾咗錢我哋發票人啊嘛，即係有人俾咗我哋啦，1500蚊嘅支票。咁但係係提款嚟嘅喎，係少咗錢嘅喎，咁即係呢張支票冇用，廢嘅。咁所以我哋應該有啲應收，但係收唔到嘅。應收貨款1500。5號頭先睇咗我哋個第2個資料，就係有人俾咗錢我哋，應收貨款25000蚊。15號直接借記扣咗我哋互聯網費用420蚊。記得我哋寫費用嘅名稱，我哋唔寫直接借記呢啲字眼落去嘅。互聯網費用420蚊。最尾薪金係銀行錯誤嚟嘅，銀行做錯咩？我哋就跟住佢錯就得㗎啦。佢唔小心加咗錢俾我哋，咁我哋都唔小心加錢俾自己。8000，搞掂。咁而家望下現金簿有冇啲嘢係未做㗎咯喎？銀行存款搞掂咗啦，搞掂咗啦，搞掂咗啦。搞掂咗啦，搞掂咗啦。OK，而家得返7250係未搞掂嘅啫。我哋減咗自己7250，但銀行有冇減我哋7250啊？冇。點解會咁樣嘅？可能係我哋開咗張支票俾人哋啦，然後人哋有冇攞去兌？冇，咁所以就冇扣我哋錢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未兌現支票7250。通常我哋會抄返個支票號碼嘅72507250。呢度支票號碼5441027250。於是者，我哋應該完成晒所有嘅項目，我哋就可以轉下啦。加一加佢應該會係65250，65250結餘轉下63285，可以。將呢個轉下抄落嚟，呢個更正後嘅63285。7250加8000，15250加數嚟嘅，所以就會等於78535。咁就搞掂 Part B 同 Part C 啦。最尾 Part D 何謂過期支票？即係要你俾個定義佢嘅啫。咁你背好過期幾耐叫做過？6個月之後都未兌現嗰啲就叫做過期啦。咁如果佢問你原因，可能俾多1分你問你原因嘅話，咁有可能係你個簽名係錯嘅咧，或者你餘額不足啦，我哋扣唔到你錢等等。
好，咁就搞掂呢題。